又做實驗。以往咧我做沙兜咧嗰個 retarding 即係喺雪櫃度雪 overnight， 即係第二日咧我就會 preheat 咗焗爐。咁跟住咧一出雪櫃我就直入焗爐焗噶啦。咁有朋友就問我出雪櫃之後使唔使擺翻室溫先至入焗爐㗎？咁我以往一向答案就係唔使嘅喎，我每次都係 preheat 咗焗爐，雪櫃一出嚟跟住解開佢噴少水直入焗爐㗎啦，就冇擺翻室溫嘅。咁但係亦都有朋友話俾我聽，佢話佢聽講話咧擺室溫擺幾個鐘頭冇問題嘅喎，出嚟之後再擺室溫再發下酵先至焗都得嘅喎。咁我係咩？我有少少懷疑，驚住會 overproof 咯。咁不如唔好齋講啦，試做個實驗咧。我準備做兩個，大約係即係總麵粉係900 gram， 即係兩個每個係450 gram 嘅沙兜，有啲麵粉啦，有啲水啦、鹽啦，就喺度先再講份量啦。咁我就會喺呢度開咗一個麵團。咁跟住之後到最後入雪櫃之前咧 ，final shaping 之前啦，我就會將佢分開兩個，跟住就入雪櫃。聽日就會係焗啦。咁啊，聽日焗嘅時候咧，我就會一個 preheat 咗焗爐先，即出焗爐直即焗。另外一個咧就同時間出嚟，不過咧出咗室溫之後咧會擺翻幾個鐘。我預計擺3到4個鐘啦，之後先至焗。咁啊，睇下個比較係點，睇下會唔會 overproof，又或者靚啲都唔定，唔知。咁啊，聽日一於咁做，咁啊做個實驗睇睇點情況。750 gram 高筋麵粉，15 gram 鹽，sourdough starter。我嘅 starter 琴日已經 fit 好咗㗎啦。咁每次做親 sourdough我都講㗎啦，有興趣睇我嘅 sourdough starter 睇翻以前嘅 video 啦，我會整條 link 喺處㗎啦。咁我琴日 fit 咗佢，咁所以今日 active 㗎啦。落300 gram。我將會做咧係80% hydration 嘅，咁所以咧計埋啲 sourdough starter 落去之後咧，我就再要落多570 gram 水。咁首先就落300 gram starter 落去先啦，再落570 gram 水，同我以往做沙兜完全都一樣啊！咁首先就將呢啲咁嘅物料就撈勻佢先。咁而家呢個步驟最主要係撈勻佢嘅啫，撈完咗之後就要擺噶啦。冚住佢擺半小時，半小時後做第一次嘅 stretch and fold， 即係呢個伸展同埋復折。我一共會做5次嘅，每次半小時。咁因為以往嘅沙兜嘅 video 我已經講過好多次，所以我唔喺度詳細解釋啦。有興趣睇翻我以前啲 video 啦。半小時後第二次，我用咗750 gram 嘅高筋麵粉，另外300 gram sourdough starter， 咁即係話咧總麵粉重量就有900 gram 嘅咯噃。我將佢分開兩個麵包，即係每個麵包就有450 gram 嘅麵粉咯。半小時後第三次。總麵粉重量係900 gram 嘅時候，80% hydration， 即係需要720 gram 水啦。starter 裏邊包含咗150 gram 水，所以外加570 gram 水啦。咁今次半小時後做第四次，第五次之前呢，我要分開佢兩份嘅，咁所以我順手而家就稱一稱佢啦，跟住又擺半小時。半小時後啦，我已經分開咗，咁啊準備做第5次嘅 stretch and fold， 咁不外乎都係稱一稱個麵團有幾重，然之後分做平均2份嘅啫。做完第5次嘅 stretch and fold 之後呢，我就會大約擺佢個半鐘左右啦。
做完一份，做埋另外一份。擺1個半鐘頭啦，而家就準備做皮色。盡量將佢伸展變成一大塊一大片。跟住捲返起佢，唔好太大力，好輕嘅啫。會擺多1小時到啦，咁做埋另外一個。兩個繼續發酵多1小時。呢個時候就準備定2個 Blanton basket。以前我解釋過嘅有個 video 係講呢一個 oven spring 同埋呢一個 final shaping， 我有詳細講過點解我會咁樣安排嘅，咁所以我又唔喺度詳細講啦。有興趣睇翻我以前個 video 咧，一樣會擺個 link 喺度嘅。1小時後啦，而家做 final shaping。呢個就係我做法啦，面向上，底向下，做埋另外一個一模一樣咁做。跟住2個麵團就揾塊布冚住佢，擺入雪櫃 retarding。聽日先找佢㗎啦，2個一齊入雪櫃啦。
雪咗一個 overnight 都有16個鐘啦，2個麵團都攞出嚟。呢個時候我焗爐已經 preheat 咗去到最高嘅260度噶啦。望一望咯喎，咁其中一個呢，我就將佢擺埋一二邊，再繼續喺室溫3個鐘頭，先焗咗一個先。焗爐會係260度 preheat 咗，咁跟住入焗爐之前呢，我就會係首先閂咗個發熱線，就用個焗爐嘅餘熱呢，頭嗰15分鐘，戒咗之後噴少水。咁而家我已經係啱啱閂咗個發熱線㗎啦，落少少熱水去製造蒸氣。15分鐘之後，我就會校返去 fan mode， 即係上下發熱線都開，就200度攝氏。咁跟住就15分鐘。到咗15分鐘啦，將個麵包轉一轉身，跟住再焗多15分鐘。搞掂，出爐。係一個好正常嘅燒兜，我以往做燒兜都係差唔多樣，相當靚仔。擺到個 rack 度，慳返凍佢先。另一個繼續擺啦，因為未夠3個鐘㗎。擺咗3個鐘頭室溫之後，呢個包就會繼續發酵嘅跡象喎，真係漲咗少少喎。亦都望到個麵團係大個啲嘅，因為擺個室溫就濕咗少少啦，因為佢係喺雪櫃攞出嚟噶嘛，多少少嘅水蒸氣。咁啊檢查一下 ，make sure 佢唔會黐字啦。同樣地都係解開佢。呢個擺個3小時室溫嘅麵團呢，就比較黐刀，冇咁易戒嘅，一樣係噴啲水啦。完全一樣咁嘅方法啦，又係260度 preheat 咗焗爐，然之後閂晒發熱線，咁用餘熱焗15分鐘。開 fan mode， 即係上下發熱線都着200度，首先15分鐘。15分鐘後，將個包轉一轉身，焗得均勻啲，再焗多15分鐘，夠鐘出爐。望落好似相當靚仔喎，隻耳仔好靚喎，亦都真係幾正喎。Oven Spring 兩個拍埋，擺完室溫嗰個好似仲靚啲喎。好，攤凍佢先，一陣間先切開嚟睇。今日做咗個好得意嘅實驗，嗱，呢一個呢就係直接出嚟嘅，就入去焗爐焗噶啦。呢一個呢就喺室溫擺多3個鐘，睇落好似靚啲喎，因為真係大個少少，又好似個耳隻耳仔又靚啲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我亦都試過有時呢冇入。冇喺雪櫃拎出嚟，冇擺室溫，都焗到類似咁嘅耳仔嘅。有時真係同個戒落去嗰下有啲關係啊。咁即係我覺得未必係同嗰個擺幾個鐘有冇關係，我就唔知。不過今次見到又幾得意喎。咁 anyway， 因為反正一個擺喺室溫26度、25度擺多3個鐘，會唔會 overproof 咧？咁切開咪知咯。睇個樣就唔覺啦，睇個樣都幾靚喎。睇個樣都幾靚喎。咁呢個度正常啦，咁隻耳仔普通啦，佢抹得都爆得幾靚 ，Oven Spring 都幾靚，但係隻耳仔就冇呢隻咁靚喎，呢隻咁靚。咁啊，不如切開睇睇啦。咁啊，首先切咗個冇擺室溫嘅先啦。OK 喎。正常喎，中間就有個大窿，幾得意啊！好，切埋另外一個睇睇先。呢個咧就擺咗室溫擺多3個鐘，
咁我收咗鐘之後，佢係睇到佢個面條係漲咗啲喎，即係都係一個發酵嘅過程啊。驚佢 overproof 添，咁但係睇落又唔似喎，咁咪開嚟睇啦。聽聲就好正。一樣咁靚仔，裏邊一樣係咁靚，冇 overproof 嘅現象，亦都發得隻耳仔好靚。基本上裏邊就 texture 裏邊就好相似啦。咁啊擺室溫擺咗幾個鐘歌就冇有 overproof 啦，亦都發得好靚啦。Oven Spring 仲靚過呢一個啲啦。咁係咪即係話俾我聽，我係以後要擺室溫擺幾個鐘咧？哈哈，係咯，以後會試多幾次睇下擺室溫，有時可能擺3個鐘，有時擺4個鐘。甚至可能再擺落啲睇下有咩比較，不過希望有時間做多啲咁嘅實驗啦。今次幾好玩，覺得 OK 喎，但係其實睇落兩個裏邊就差唔多啫。擺多幾個鐘，如果真係可以每次擺多幾個鐘嘅耳仔都靚啲嘅話，咁我又唔介意擺多幾個鐘。哈哈，好啦，實驗做完啦，拜拜。